14.3溝通嘅技巧，咁我哋呢度所講呢，係會講到咧溝通有啲乜嘢嘅種類啦。咁溝通其實對我哋呢一科呢，即係好緊要，因為你去服務啦，做服務嗰陣時啦，你服務嗰個對象係病人啊，或者係你關心嗰個啦，咁同埋呢喺小組裏邊呢，一啲嘅溝通，咁我哋都要認識到呢，有啲咩去障礙妨礙咗我哋嘅溝通啦，同埋點樣克服嘅。好，咁溝通其實係一個過程啦。咁呢個過程呢，係傳譯者啦，即係佢要放啲信息出嚟嗰個，即係講嘢嗰個啦，或者係發放啲嘢都係俾嗰個接受者啦。咁佢當中係傳啲咩就係個信息啦。咁信息係咩嚟呢？其實係一啲嘅思想啦，即係佢嗰個諗法啦，佢嗰個感受，咁同埋一個資訊或者信息就係佢到底傳嗰個內容啦。咁噪音呢要注意啦，其實呢個噪音呢就係唔係我哋想要收嘅嗰個資訊，咁佢係會破壞影響到我哋呢去收個信息嘅準確性嘅傳遞嘅。OK，咁呢個就係個噪音啦。咁溝通呢係分兩大類嘅，非言語。非言語係咩？其實唔使講嘢㗎，可能佢嗰個面嘅表情啦，佢身體嗰個姿勢啊，隻手啊點樣企啊，同一番嘅説話佢高音低音啊，大聲細聲啊，或者個圖片，咁呢啲呢其實已經係可以有信息表達到佢出嚟嘅，咁呢個非言語嘅。OK，言語嗰方面呢，可能佢用一啲用詞啦，唔同嘅用詞表達唔同嘅程度啦，信息啦，講嘢啦，或者係寫字嘅，即係文字嘅。OK，咁言語嚟講呢，可以係有單向同埋雙向，甚至係有啲嘅視覺嗰個溝通嘅。咁溝通嘅技巧呢，就係嗰個佢個內在嗰個人嗰個內在嘅嚇，咁包括呢傳呢個過去嗰個嘅動機係到底係點樣樣呢？會影響到佢，同埋接收嗰個心態嘅態度係點樣樣，佢點樣去展述傳譯呢個信息呢？即係可能其實佢冇去咁樣樣講，但係聽者有意，佢嗰個心態咁就聽咗啦。OK，咁仲有一啲係影響佢個人內在嗰個嘅，咁包括啲乜嘢呢？即係你同一番説話，同一個人講，但係聽嗰個人唔同呢，佢都會收到唔同嘅，咁視乎咧佢對佢嗰個信任嘅程度啦。OK，咁同埋呢，佢覺得嗰個服務對象啦，因為你建社科啦，嗰個服務對象佢覺得佢重唔重視佢，同埋你理唔理解佢啦，咁呢個都會有影響嘅。咁同埋呢，你對佢一啲嘅固有嘅觀點諗法，覺得呢個人不嬲都係咁嘅，講嘢佢都唔明㗎啦，或者佢不嬲都係咁樣睇嘅嚇。咁呢個呢就係會，咁所以可能你就冇乜點樣去溝通去表達。咁呢個重要啦，記得係溝通嘅障礙，即係有啲咩影響到我哋嗰個溝通呢？咁第一樣嘢呢，就係你已經一開始咧做咗一個假定，咁假定呢，就係假定咧佢會明即係別人咧去明你嗰個行動諗嘢嘅嚇，咁用語嘅，你已經假定佢會明白，咁所以你有時咧冇將嗰個重要嘅資料講出嚟，你咪會漏咗咯。OK，因為你有啲嘢假定咗，咁同埋第二咧，你係冇去聽嘅即係聽唔入去嗰個，或者係唔明白人哋嗰個感受即係唔係好重視佢嘅諗法感受，即係因為冇用心去聽。咁第二方面呢，其實佢講嘅嘢呢，你根本就係唔同意嘅睇法，唔同意佢嗰個諗法，咁唔中意佢咁所以呢，你就會對佢有一個唔再聽啦，貶低佢啦甚至係敵視佢嗰個觀點，因為你唔同意佢嘅。咁另外一個呢，就係你自己主見好強，直頭唔聽佢講，打斷佢嘅唔尊重佢嘅，咁呢個都係，咁呢個呢都要留意啦。OK，咁點樣去克服呢個溝通嘅技巧？第一樣嘢呢，就係因為你做咗呢個假定啊嘛，咁所以呢，你就要去一個揾一揾資料核實，其實你呢個假定係啱唔啱先，可能係唔啱嘅。OK，咁呢個最好嘅方法呢，其實就係複述，複述即係佢講咗俾你聽之後呢，你用翻你嘅詞彙講翻一次俾佢聽，問係咪咁嘅意思，複述翻，咁呢個呢係最好嘅確定嘅。
咁啊，釐清個障礙咧就係、如果你覺得咧，即係喺溝通嗰陣時咧，唔重視啊，俾人打斷咧，咁你就可以同佢講翻你嗰個嘅諗法嘅，係釐清翻嘅，OK。同埋好緊要就係表達翻你自己喺溝通裏邊咧嗰個感受，你覺得咧，即係喺溝通裏邊你覺得被傷害啊、好嬲啊，或者被恐懼啊、恐嚇啊咁樣，你講翻出嚟嘅嚇。咁同埋咧要態度咧要冷靜啦，因為咧其實嗰個情緒咧令人失控嘅，咁所以咧要冷靜嘅，唔好咁火爆，唔好咁嬲，要考慮人哋嘅感受，咁所以咧就要冷靜翻，深呼吸，OK，注意翻人哋嘅感受，就唔好一味係鬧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用詞啦，就係我啦，同你啦，咁我咧就好強調個自己啦，即係表達自己個信息啦。咁啊，你就好譴責人哋啊，埋怨人哋啊咁樣，咁所以呢啲字眼咧用我同你咧就要留意嘅。咁啊，最好咧有效嘅溝通咧就係嗰個積極嘅去聽。咁點為之積極嘅聽咧？就係你要去主動去聽啦，望住人哋啦，咁即係去表達你嘅興趣，就其他嘢冇做，專注啦。咁啊，同理心咧就進入佢嗰個感受啦。唔好睇片面，要成幅圖畫睇晒，即係成件事了解晒。咁如果你點樣主動聽咧，就係有唔明你就問問題，令到你更加清楚啦。咁頭先講到咧就係復述翻嘅，即係問翻佢係咪咁嘅意思啊咁樣。咁同埋人哋講緊咧，你就唔好打斷佢啦，主動聽。咁同埋咧，因為聽就唔係講，因為講咧就好多時你係要人哋聽你，但係你嘅角色咧就係聆聽，就唔係去講嘅。喂，咁啊有效溝通總結翻咧，即係點為之有效咧？咁其實頭先所講嘅就係要揾一揾啲資料確定啦，去復述翻佢對方所講嘅釐清翻，講翻自己感受，要冷靜 ，OK，明白人哋嘅感受 ，OK，表達自己同埋考慮人哋感受，同我同你嗰個字要小心啲去用啦，含義唔同。咁同埋積極聆聽啦。頭先呢啲所講啦，要主動啦，要眼望住，唔好做分心，OK。咁要睇晒成件事，去問一問題同埋去演繹個復述，OK。咁唔好係咁講嘢，要聽同埋唔好打斷人哋嘅。